家等下啲就揀啲先，跟住我等我 brainstorm 會點樣去再做裝飾嘅時候，我就都再加啲嘢上去。呢個係咪會開始用 YouTube？即係始終我哋喺嗰度搬過嚟，我哋只用咗幾日嘅時間咧，哇！執到我哋幾日空井啊，可以啊，好嘅。咁你真係想開，即係最一開始揀圖，因為我哋時間好多，咁啊大家咁啊後面先做先做。但係你哋都係有活動嘅，所以咁啱。我哋傾偈咩？我哋應該去有啲嘢做，跟住就過嚟，我都過嚟，你食嘢先點啊？得閒過嚟收下。我哋知道喺邊㗎嘛？隨時過嚟。我哋通常我哋收8點半，夜晚就通常就收7點半。有活動就會晚開餐嘅，有活動就會早啲，冇活動就會收8、9點咁樣嘅。OK，咁通常3點到4點我哋就落場，咁啊唔知準備埋先。好，俾翻你，俾翻我。問我啊，我想知你。我同我隻，喂太近啦你，喂13啫。我呢個咧咁其他嗰啲全部咧58，我就58，可以用 iPad 嘅。我睇先。好有台灣 feel 啊！因為我成日去啦，大家成日都聽我講啦。呢個收你60。你睇下知道幾多錢先？你就正，你成日都講大嘅。咁我哋行啦喎。你行啦。我驚你跌親啊！我唔該晒你，我唔該晒。啊，你哋係咪？